呢個咧就係爸爸後面嗰啲係爸爸整嘅，然後咧前嗰啲部分係我整嘅，側邊咧啲正方形都係我整嘅，係咯。佢同埋佢識轉喎，有冇望下？佢真係識轉喎，你望下。要輕輕力轉嘅，因為咧呢個好容易爛嘅。同埋咧，你要有座咧先會吸實到啊！同埋兩條扣紋嘅嘢喺度，一個喺後面，同埋一個喺前面，同埋有兩個碌喺度，可以俾佢碌下，轉嚟轉去都得。同埋咧，中間咧有條嘢喺裡面嘅，你要咧擺條裡面嘅嘢咧先可以咧擺埋呢條嘢咧塞埋落去，先可以擺呢個黃色嘅六角形先得㗎。多謝大家。